Hello，大家好，我係 Fiona，歡迎翻到嚟我嘅 channel。今集咧就又係一個新嘅 series 啦，我叫做Soul Talk 啦。咁我諗隔離有呢個朋友咧，應該大家唔會好唔知佢係邊個。如果睇翻之前好開頭，舊年有個係水晶畫Crystal Code 嘅嗰個片咧，就已經介紹咗我呢個朋友、超級好朋友就係 Ayasha。咁就歡迎，你拍太多片啦，可能中間 skip 晒。咁大家總之睇翻啦，全部都係正嘢嚟嘅，同埋冇時間限制，你幾多年再睇翻都係有用嘅。咁呢個 series 咧叫 Soul Talk， 就係想定期可能無論係請我嘅好朋友啊，或者我哋一直 work 緊合作嘅學生啊，close 嘅學生啊，都係行 spiritual journey 嘅朋友仔啦，總之想邀請大家上嚟，我哋做一啲好即係個人嘅 personal talk 啦，interview 啦，即係我哋喺一個有限嘅資源啊、場景啊呢度係啦，咁但係想係好 casual， 冇劇本、冇成、冇 script，係想一個好即係個人心路歷程嘅分享。咁我諗大家對我嘅 spiritual journey 可能冇咁陌生啦，即係睇咗我都年幾，咁我都有不斷成日都講我自己點樣走過嚟啊，點樣開始啊。咁而我同 Ayasha 咧，我哋有個 podcast 叫 Spark of Awareness。咁其實最初頭一兩集啊，講我哋係邊個嘅時候，其實都有好簡短介紹我哋嘅即係點樣開始啦，同埋點樣做，即係因為佢都係一個 therapist 啦。咁我哋點樣由最初我哋嘅 journey行到嚟今時今日，跟住可能做一啲creative 嘅嘢，再加 therapy 嘅嘢，因為我哋都係好 integrative， 好綜合性。咁所以今集就係我會訪問 Ayasha 再多啲，等佢分享佢嘅經歷同埋我哋嘅相遇啊，可能再講多少少，因為我哋都識咗10幾年啦，其實係啦，咁就係啦，我就係一個主持人嘅角色，咁然後大家再係啦，睇下今日有啲咩會即係衝撞到出嚟啊，係講翻我哋嘅無論經歷啊，做 therapist 嘅嘢啊，自己個人嘅蛻變啊，希望係可以俾到一啲 inspiration 俾大家。如果大家係有好奇心或者可能啱啱對靈性嘅嘢有興趣嘅話，都想我哋嘅經驗可能係俾到大家一啲啟發啊、共鳴啊咁。OK， 好，咁就入正題啦。咁你不如再講下介紹下你自己，同埋又係啦，呢啲咧係佢咁靚咧，係佢整嘅嘢，咁可能佢好簡單介紹下係乜嘢，係啦。好啊，咁我好簡單咁介紹下自己啦。咁我係 Ayasha，咁亦都係做水晶畫啦，同埋而家近排做光線畫嘅一個 artist 啦。咁所以我基本上做嘅嘢就係將我本身嘅靈性嘅諗法啊，或者嗰個唔同嘅，總之我就將我自己嘅 energy 啦，去或者我嘅 style 啦，去糅合咗去喺我哋唔同嘅，可能係一啲藝術畫裏邊或者能量畫裏邊。咁所以我有時會做一啲水晶畫啊，好似之前我哋第一次錄嗰集啦，咁亦都介紹咗好多水晶畫嘅嘢啦。咁另外就係啦，另外就係佢哋新嘅係啦 creation 呢啲叫做你都係你講呢個咧就係我哋嘅新嘅 creation 啦，係 light cooks 嚟嘅。咁佢哋係啲光線畫嚟嘅。咁我希望可以將我哋得到嘅，即係將一啲我對於能量嘅感受啊，同埋一個唔同嘅主題嘅狀態咧，將佢哋好似凝結成為一啲好實體嘅嘢，咁就會變咗做我哋嘅光線畫啦，或者亦都變咗做我哋好多唔同嘅光線畫嘅產品咁樣咯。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哋近排嘅新嘗試嚟嘅。咁我嚟做乜先呢啲？基本上咧，佢哋都係攞嚟同你去連結自己內在嘅自己，因為其實我自己成日覺得成個旅程裏邊咧，最開頭嘅時候，好多時我哋可能我哋嗰陣時，而家可能會多咗好多啦，咁但係我哋嗰陣時一開頭其實冇乜好多指引啊，冇乜好多人去 guide你去做啲乜嘢，咁因為我覺得成個你話成個 spiritual journey 去到最尾，其實你都係連結自己。然之後去揾翻你自己嘅真實嘅聲音、真實嘅狀態，你嘅真相係乜嘢？咁呢一啲我覺得先至係最 core 要做嘅嘢。咁所以我會覺得如果我哋可以分享多啲呢樣嘢，令到大家可以有個途徑啦，可以再用一個輕鬆嘅方法連結自己，亦都可以做更加多嘅 inner work 嘅話，咁就會最好啦。
咁所以慢慢呢個就係因為咁樣嘅諗法而衍生出嚟嘅一個 series 咁樣咯。係啦，咁講翻嗰陣時，我哋識嘅時候咧，我諗係2010年啦，即係其實嗰陣時咧，嗰個身心靈嗰個所謂圈啦、community 啦，嗰啲中心咧來北去都係大型嗰幾間，所謂有 New Age 啊，或者係係啦，即係嗰啲老師，所謂出名啲嘅老師，喺香港活躍嘅老師咧，其實可能來北去都 within 10個度咁樣，係啦，咁所以嗰陣時喺有一個 centre，我哋應該前後腳去學，冇錯，SRT 啦，再之前靈性反應治療，再之前就 IET 啦，係啦，好似有個係天使。綜合能量療法係啦嗰啲啦，但係讀完之後我好似冇做過，係啦，雖然讀晒3個 level， 係啦，咁嗰陣時就開始，其實我都真係，我哋係咪一齊上堂咧？我哋係首先係2010年嗰陣時係上咗呢個 IET 先嘅，咁嗰次個堂咁啱係得我哋兩個，係咪？咁啱係啦，嗰陣時係得我哋兩個，嗰陣時我係。應該係喺網上面 random search 咁樣，然之後揾到呢個堂，跟住就走咗去報名。咁嗰次係我第一次識你嗰陣時，係啊，應該係嗰陣我就應該喺嗰個 centre 都即係 on and off 有 keep 住上幾個班咁樣，係啦。咁佢嗰時佢都有邀請唔同嘅老師嚟，譬如上塔羅啊嗰啲美國嗰啲啊，咁就好自然。佢有新嘅班，同埋嗰陣時咧，因為佢有個氣場機噶嘛，咁佢個氣場機就真係。好似探測到你一用呢個療法咧，嗰個氣場即係睇到即刻唔一樣，啲色唔同，跟住我覺得哇好神奇喎咁樣。因為嗰陣時都學過靠整靈氣啦，咁但係 energy 咧就唔係學咗好多，或者未係好識，同埋唔會覺得自己會點樣做啦。總之係啦，都係一個天使又係咁，跟住能量咁，總之呢兩個夾埋，我就有興趣上。咁然後就係啦，嗰陣時好似係咪我哋中班開始上？因為佢係 beginner， 跟住中班 advance 咁樣。係，我都真係冇乜印象記得啦。係啦，但係總之係其中一班我哋一齊識。係啦，總之佢嗰陣時上咧就係好細個啦，佢細我好多年，幾年啦咁樣。係啦，咁跟住我嘅深刻印象就覺得哇，呢個妹妹咧好靈性啊，好有智慧，同埋唔覺意我係偷聽到佢同老師講嘢嗰啲對話咧，我就好深刻印象啦。知道佢 struggle 緊啦，最搞笑咧係原來我寫咗喺我嘅日記度，然後我就某一年咧，我先揾翻出嚟，我其實係唔記得㗎啦，跟住先發現，原來當年我記低過你嘅嘢啦，你我又喺你嘅日記裏邊，係啦，係佢仲你有 send 過俾我睇，係啦，咁重要，我係會記低同佢嘅相遇啊，偷聽到佢講啲咩，哇！呢個妹妹真係好有智慧，我竟然寫低咗落嚟，好多年之後我先睇翻就發現咁。係啦，咁跟住就係啦，我哋嘅友誼係好自然地 develop，即係冇刻意話我要同你做 friend 咁樣啦。咁但係跟住一齊再上堂，即係 SRT 啊嗰啲一齊 practice 啊，咁就好自然就玩埋一齊啦。係啦，咁係我等你講翻你嘅點樣開始，或者定係你由細好細個已經可能譬如覺得個 3D 世界好唔啱啊，揾緊自己個方向啊，到底我喺度做咩咁係，即係交俾你講下。我諗下，我咧應該係好細個就好 sensitive， 但係咧我嗰陣時冇乜 awareness 嘅，即係唔係好知道自己點解會有好多唔同嘅感受啊，或者可能留意到咁多唔同嘅嘢咁樣啦。咁我淨係嗰陣時知道自己好似好容易攰，或者係啦，總之就係 kind of 一個比較內向，或者係啦，或者總之係自己會覺得自己係可能冇其他人咁開朗啊，冇其他人咁無憂無慮啊咁樣嘅狀態咯。咁但係就冇話好，即係可能嗰陣時接觸嘅資訊唔多啦，最細個嘅時候。咁所以我嗰陣時最早應該就係應該係最早我接觸同任何同spiritual 有關嘅嘢，就應該係我嗰陣時12-13歲走咗去 Page One 度買咗個副塔羅牌，係啦。因為嗰陣時我其實嗰陣時我係冇接觸過任何呢啲嘢嘅，咁但係嗰副塔羅牌上面咧，佢送咗一條水晶頸鏈，
係白水晶嘅晶柱嘅頸鏈，咁我就因為嗰條水晶柱就買咗佢啦。咁然之後咧就呢個係我第一次接觸有關嘅嘢啦。咁嗰陣時開始慢慢睇啦，但係我自己嘅 style 係我中意自學，即係我中意周圍去揾唔同嘅 information，跟住我自己去 digest， 我自己去用我嘅 pace 去諗去睇咁樣咯。咁所以嗰陣時，因為本身生活喺一個都傳統 Chinese 嘅屋企啦，咁除咗係，我覺得即係比較多係你會不自覺地有好多好傳統嘅 value 啊，應該要點做啊，或者係同埋我本身屋企係有宗教背景嘅，咁所以就會有好多另外一個 layer 嘅一啲restriction 或者一啲睇法啦，咁樣所以變咗就嗰陣時我仲喺度諗嗰陣時一開頭睇塔羅牌嘅時候，或者自己研究塔羅牌嘅時候，我仲喺度諗如果有一日我可以幫人哋去 read 塔羅牌做我嘅工作就好啦，咁樣咁跟住係啦，當然喺好多年後就實現咗啦，仲有更加多添咁樣，咁所以我覺得都係一個小種子咧，嗰陣時埋咗落去咁樣。咁同埋嗰陣時我自己嘅 style 係我好中意，嗰陣時係啱啱可能係開始有好多互聯網上嘅嘢開始發達，所以啲人咧就會抌好多唔同嘅 information 上去啦。所以我嗰陣時我嗰陣時點樣揾到呢啲 spiritual information 咧？我就喺 Google 度揾，Google 度不斷地揾，跟住就可能係譬如可能 let's say 嗰陣時咧，我會聽到譬如有啲類似網上電台之類嘅嘢，咁可能佢講咗某個 keywords，跟住我覺得呢個好有趣，我未聽過，例如係賽斯書咁樣，跟住我就去揾賽斯書係咩咁樣，咁跟住之後開始就逐樣睇啦。咁嗰陣時我就算係揾咗好多唔同嘅唔同嘅範疇嘅嘢啦，無論係靈氣嘅嘢，定係任何可能係一啲其他本身 spiritual 嘅理論嘅嘢啦。咁但係嗰陣時一直都係處於我 open to 去學下樣新嘢咁樣嘅狀態。咁嗰個狀態一直持續到去差唔多，我諗我應該係差唔多高中嘅時候 ish 啦，差唔多啦。咁嗰陣時咧，我就開始真係去 kind of 有一個唔可以話有個 calling 嘅，但係我知道我自己喺呢一度應該係要有啲嘢做嘅咁樣啦，即係 kind of 係開始有個 awakening 嘅狀態。其實嗰陣時12歲嗰陣時有一個 peak 係咁樣 spark 出咗嚟嘅話，我已經喺呢個 moment 啦，咁我已經開始應該要準備好做啲嘢啦。咁但係嗰陣時就冇好明確啦，我覺得。跟住到之後慢慢再嚟嘅時候，因為其實好多 information 大家都會話呢個有好多唔同嘅Indigo Child 或者係Rainbow Child 啦、Crystal Child 好多唔同嘅description 咁樣去睇啦。咁我越睇得多嘅時候，我就越覺得大家好似講到任何人都係咁樣咯，即係好似講得好似好 common 㗎呢樣嘢，所有出世嘅小朋友全部都係㗎啦。咁樣同學唔係嘅咁樣，係喎。跟住所以我就覺得咁應該。即係 kind of 係講到好似大家嗰度都覺得每一個都係咁噶啦，咁所以我反而更加唔信咯，即係我反而更加唔信，我覺得應該要再睇睇先，因為係啦，即係我覺得好多嘢佢有時咧，我覺得我自己喺 spiritual journey 裏邊咧，我最好多個transformative 嘅 moment 都係因為我要被 convince 咯，我要俾佢嗰個無論係嗰個能量狀態或者嗰個 truth 或者我個 information， 我要俾嗰樣嘢去 convince 我先至會覺得呢樣嘢真係值得我去睇嘅，真係值得我研究嘅。所以跟住先至慢慢再上嚟。但係我自己本身咧係一個好收埋呢啲想法嘅人，所以好少同屋企人講，亦都好少。我諗去到中學、大學都冇同身邊嘅朋友可能都好少講提及呢樣嘢或者提及呢一堆嘢，咁都係自己探索為主。所以去到差唔多我哋嗰陣時上 IT SRT 嘅時候，我先發覺原來出邊係可以有一班spiritual buddy， 大家可以係有同樣嘅諗法、同樣嘅方向，大家可以一齊去傾下偈。我覺得其實淨係傾下偈，你都覺得我有啲嘢 in common 有啲 common friend 係真係可以同你講到一啲深入啲嘅嘢嘅 common friend。咁中間可能彈出嚟有唔同嘅人啦，咁但係我覺得都係啲可以 support 我行呢條 journey 嘅人。咁但係嗰陣時可能你讀書即係個環境，大家可能完全對呢啲零接觸冇人同你分享得你自己好似知好多嘢嘅時候，
嗰個感受係點樣㗎？我想走咯，嗯我想走咯。嗰陣時係，嗯因為其實嗰陣時我成日都會覺得，我都唔知自己喺度做埋啲，即係我用最大部分嘅時間去做埋啲無謂嘢。咁我嗰啲真係有所謂、真係重要嘅嘢，我幾時先可以做咧？咁而且我嗰陣時覺得係好似我冇揾到條路，或者我冇揾到一個方向係真正同我自己覺得有共鳴嘅啊！真係喺呢個方向啦，係呢樣嘢啦，先係我做嘅。嗰陣時會成日都問自己好多唔同嘅問題，可能係好簡單嘅問題，例如係我究竟係邊個，或者我究竟喺度做啲乜嘢，或者係我可以點樣去 serve，我可以即係邊樣嘢先至係我真正係心裏邊或者我嘅靈魂係真係有興趣去做嘅。咁呢啲可能係一啲好簡單嘅問題，但係其實都係一啲好大嘅問題。咁我發覺出邊係冇人可以解答到我嘅。咁所以係啦，所以成個 spiritual journey 其實基本上我就係慢慢去探索同埋去 explore 下，去回應翻同解答緊自己嘅問題。即係 at the moment 去翻，即係可能譬如而家我哋由我哋識到而家可能10幾20年後嘅自己，呢個 version 嘅我就可以回答翻可能10年前10幾歲或者係20幾歲whatever 啦，總之我之前嘅 version 嘅我，我可以回答翻佢哋嘅問題。咁所以我覺得係咯，真係你真係會見到自己由嗰陣時慢慢去蛻變到而家嘅自己咁。不如你再 further 解釋下咩叫indigo children 啊嗰啲，即係或者好似點解有一堆小朋友，即係好似我哋係好早，我自己就好早好細就開始問呢啲所謂哲學性嘅問題啦。點解我會喺度？點解我會嚟？我哋係邊個？點解啲小朋友係咁？即係如果大家有睇唔同嘅可能身心靈嘅資訊，可能都睇得多咗話有 indigo children、crystal children、rainbow children 咁。唔係話有幾特別，或者係點講咧？唔係話好即係點解有啲人早啲，點解有啲遲啲？點解我哋會早啲？點解有啲人可能60歲都未開始？係啦，以你自己嘅認知或者即係講一個 detail 啲嘅解釋，可能介紹俾其他人。我覺得咧，當時啦，我自己去睇呢啲好多 information 話有好多唔同嘅star seed 好多唔同嘅種族咁樣咧。其實我自己係半信半疑嘅，因為我覺得大家中意吹到幾大就幾大咯。然之後大家通常都係會覺得點講咧？個個人都會希望自己係特別嘅，所以個個人都會覺得呢個好似我或者嗰個好似我跟住你就慢慢去 fit in the box。呢個就係我啦咁樣。然之後從而我發覺大家嗰個狀態就係覺得。因為我係唔一樣嘅，我係高人一等嘅，或者我係咁嘅，所以咧我就 kind of 係好似睇唔起啲好世俗嘅嘢或者點。總之我就覺得我開頭其實係抗拒嘅，因為我覺得好多大家標榜自己係一啲唔同嘅星際種子 whatever 咁樣，佢哋好似 kind of 係好自成一角，但係即係可能係咯，即係好自成一角，好覺得自己係好特別㗎，佢嚟係要做啲好特別嘅嘢啊，唔會做啲一般人做嘅世俗嘅嘢。咁但係喺佢哋嘅談吐啊言行裏邊，我又感受唔到佢嘅能量係有幾咁美好，或者有幾咁舒服，有幾咁穩定。即係你平時如果你嗰個意識程度或者各樣越高嘅話，咁其實你嗰個人嘅狀態係人哋感受到㗎嘛。咁你同人相處嘅時候咁點解佢即係自己講話自己係某某嘅星際種子，但係其實佢嘅言行根本上就都唔 match 嘅，係啦，即係冇嗰種冇人哋嗰種好 loving 或者係好respectful等等嘅嗰啲狀態，所以我一開頭係一直都抗拒呢一個標籤啦。咁係我一直，所以 that's why 我頭之前啱啱早少少嘅時候話我係需要被 convince 嘅。咁所以我嗰陣時就係一步一步，直至到去因為唔同嘅自己嘅際遇啦，同埋自己嘅狀態啦，跟住我先慢慢去 convince 應該可能 maybe 我係某一個唔同嘅種族嘅一個 race line 嘅一個存在啦，或者一個 beings 咁樣啦。咁所以嗰陣時我係慢慢一步一步去做嘅。咁而之後慢慢我都會發覺其實地球係一個有好多唔同種族嘅存在嘅一個空間咯。咁又而呢個唔一樣就係因為大家嘅
種族唔一樣，大家嘅 DNA 唔一樣，大家嘅擅長嘅嘢唔一樣，所以就各自可以。所以其實大家應該各自去 embrace 自己 ，embrace 你自己所有嘅能力或者你嘅存在，而令到每一個人、每一個種族、每一個 race line 都可以發揮到佢哋自己最好嘅佢自己。所以你話係咪？因為我覺得咧。冇人可以話到俾你聽你係乜嘢 race line 嘅，或者係你係唔係即係可能你見好多可能網上面好多人會問啊，我係唔係 Indigo 啊，我係唔係 Crystal Children 啊，我係唔係乜乜乜，冇人可以話到俾你聽咯。呢個只係你只能夠向內去揾自己嘅答案，然之後去揾到嗰個肯定嘅聲音，去知道你其實屬唔屬於一個 family 咁樣咯。所以係啊，同埋我諗呢個係一個 deep knowing 嚟嘅，即係你唔需要人哋去說服你。而係你由細到大，可能無論係你被 draw 去某一啲嘢有興趣，即係譬如我嗰陣時就係、總之都係睇書先啦咁。可能你10幾歲，大家仲即係有睇漫畫、有追星或者點，但係你係想揾一啲深入啲嘅答案，而呢個係即係已經喺血液入面啊！你係好自動，好有興趣啊，我就可以去圖書館揾啊，坐好耐啊，我都係冇人逼你噶嘛，冇人叫你去做呢件事，所以好多嘢係你自動識做嘅嘢，咁你就出世已經有咯，即係呢個已經係你嘅本質，你自己識做呢樣嘢啦。咁而呢個係去解釋就係，總之大家天生可能有啲分別。但係呢個分別係啦，個特質唔一樣，大家喜好唔一樣，想專注嘅嘢唔一樣。咁但係呢個唔係分高低啊，或者邊個優越啊、唔優越啊，而只係大家個 focus 唔同。即係有啲人可能覺得地球我就嚟享受啦，嚟玩㗎啦，好放鬆㗎啦，乜都唔理盡情就滿足個物慾咁都冇問題㗎。咁但係可能有啲人個底可能真係想要唔係咧，我真係覺得有啲嘢係啦，我想有個滿足感或者我有啲嘢真係要嚟實現又好或者點咁。總之其實終極咧嗰個 truth 就係喺你自己入面，所以你想揾自己，你就 follow 你自己嘅 passion。有啲乜嘢係令到你真係可能你覺得嗰樣嘢好吸引，或者嗰樣嘢念念不忘，或者某個 term 或者某個地方，例如可能係我哋嗰陣時成日喺書局度逗留咁樣啦，咁跟住冇錯啦，係啦，跟住成日匿喺嗰度，跟住睇下有啲咩新書啦，咁你可以慢慢由你嘅生活習慣同埋邊樣嘢好 natural 咁會吸引到你。即係做嗰樣嘢你就覺得好滿足啊，好開心啊，好有興趣。我唔捨得走啊，嗰啲咯，即係廢寢忘餐啊，咁呢啲都係一啲 signs 話俾你聽，因為唔會有個即係嗱，你嘅 soul 其實係 guide 緊你啦，但係總之唔會有個實體嘅人同你講你要咁樣做，你阿媽又唔會咁樣叫你咁樣做，係啦，所以都係自己咯。但係呢個係自發嘅嘢咯，係啦，咁所以我哋可能每次呢樣嘢有興趣，我就 take 個 step 啦。以前我哋都係咁噶嘛，即係我呢個 course 有興趣，我哋有 take 一個 step 去睇下咁樣去上，跟住就每次好似就打開個門多啲，或者再走行一步咁樣，跟住之後又發現原來係咁。原來我係咁嘅，原來我本身就係咁，就係慢慢揾翻出嚟，同埋 confirm 翻一啲，當然其實你本身已經知嘅嘢嘅，不過你好似有啲 confirmation，同埋尤其喺身邊呢個環境，好似冇人同你做同一樣嘢嘅時候，最初一定係我哋覺得自己奇怪噶嘛，點解冇人同我咁樣一齊做？點解冇人同我分享？點解大家中意嘅嘢咁唔一樣？點解大家 care 嘅嘢唔一樣？最初一定覺得自己係異類。嗰陣時我係覺得自己奇怪，所以或者覺得我嗰個 focus 嗰個點唔一樣咁樣，所以我會選擇唔同人講，因為我以為我都冇人係咁咯，係啊，即係我以為大家都唔係咁嘅，所以冇人會同我一樣咁，所以反而就係自己收埋所有嘢，直至到可能真係遇到一啲同你個靈魂或者同你嘅諗法有共鳴嘅人。咁跟住你先至會真係去 open up to 可能同大家去分享先，可能大家一齊講，原來你都識靈擺嘅喎，原來你都用卡嘅喎，你都有聽過乜乜乜喎，咁樣跟住就慢慢可以係咯去 connect 去 build 咯，同埋咧，我覺得咧頭先所講話可能即係呢樣嘢係即係發自內心㗎啦，咁其實人哋都睇得到嘅，因為咧我嗰陣時可能無論係去因為我本身讀輔導嘅，咁所以我哋有一開頭就會唔抗拒去做 therapy 或者係接受 therapy 啦。咁我嗰陣時都有去見輔導員或者有去見唔同嘅治療師。咁
去 handle 自己嘅嘢啦。咁所以嗰陣時無論係therapist 啦，佢同我哋 feedback 啦，定係可能其他身邊嘅人都會話到俾我聽啊，你講起某一樣嘢嘅時候，你個樣都唔一樣，即係你好似成個人係 glowy，或者你成個人係好 passionate，冇錯，即係會覺得啊，原來其實你自己可能你平時自己唔會好留意啦，但係如果咧，譬如你問你身邊嘅人啊，可能我自己講起啲乜嘢嘅時候，你覺得我係最有興趣、最雙眼發光嘅咧，咁其實可能人哋 feedback 到俾你嘅，或者甚至你自己都會可以去留意到有啲咩對你嚟講係即係講極都唔厭嘅。例如係我嗰陣時做水晶畫，一開頭都係興趣，咁但係一做可能10年有多咁樣，我都依然覺得水晶畫好玩、好有趣，我好 enjoy 去做。咁呢啲就係一啲少少嘅hint 俾你知道，邊樣嘢係可以做嘅，邊樣嘢係可以繼續去 follow 去揾到我自己嘅咁。同埋可能我哋咧都比較好直接，好忠於自己感受，即係我哋好少係做啲超級唔想做嘅嘢，跟住逼自己去接受，或者係是但啦做下先啦。因為我哋好 sensitive 咧，就係個感受好快。好知咩係啱，好知咩係唔啱，咩係中意，咩叫適合，咩係擅長。咁然後，因為你都應該係 I 人係嘛？如果 MBTI 係啦，即係相對地係啦，即係雖然我哋唔係咁樣，即係咁分得咁黑白分明，係一定內向定外向。咁但係一定相對地，我哋嘅 focus 會喺個內在世界多啲，或者係相對地靜啲，好需要獨處。咁但係咧，因為我都講過，我就係唔中意好多社交啊，唔中意太多好嘈吵嘅嘢啊，同埋係唔中意講嘢啦。但係都係咯，即係變咗導師嘅時候，或者做自己做嘅嘢，我係 non-stop 可以不斷講嘢，不斷 share。開 live 或者做 Zoom，我係全部可以超晒時，跟住都唔停。咁所以唔係淨係想唔想講嘢，或者而之係我有興趣嘅嘢咧，其實我哋就好有熱情，跟住就好想分享。係啊，咁呢個係而呢個亦都 show 到，其實我哋個底本身就係無論擅長啲乜嘢，或者今世真係天賦啊、興趣啊，想做啲咩，呢個已經完全係好直接show 到出嚟。即係當然我都收到有啲人問我，咁點樣揾到自己嘅天賦啊？咁因為對我哋嚟講咧，可能就係好直接咯。咩叫中意唔中意？因為我以前就係試過，我做 fashion， 但係做翻嗰份好個環境好唔適合嘅工，即係總之同我想象中好有落差。咁然後咧，我就係大壓力到咧，我係要匿埋廁所喊。因為我就覺得我都做緊乜嘢啊？點解咁唔 fulfilling 㗎？唔係我想做嘅嘢啊！咁我嗰份工我只係做咗1個月我就 quit，咁你就好清楚知道，總之唔啱，個環境唔 supportive 啦，唔知樣啦，啲人啦，個性質啦，咁就好快，我可以好快就好 sharp 喺度做決定，唔啱就唔啱，我就可以走。但可能有啲人就會留，是但啦，留下1年先睇下啦，2年先啦，10年係啦，10年都唔肯走，繼續去 complain 你走啦，係啦。所以我諗呢個係其中一個天生嘅一個特質，就係我哋不能委屈自己。如果我哋好明顯就譬如 depress 啊，或者好 feel 好 stressful， 我唔想返工啦，我唔想做呢樣嘢。呢個其中你 feel 到自己有冇抗拒都同個天賦有關。嗰陣時咧，我好細個嘅時候，我諗我應該係幼稚園、小學嘅時候已經係嘅啦。其實我好抗拒返學，我係一個好我係傳統學校長大嘅小朋友啦。咁各樣嘢都普普通通嘅，即係唔係特別麻煩，亦都唔係特別標青咁樣啦。咁所以基本上咧，可能喺間學校嘅環境裏邊，或者甚至喺可能屋企人睇落嘅角度裏邊啦，都普普通通啦，冇乜特別啦。返學應該都係正正常常咁樣啦。但係其實我嗰陣時咧，每次即係嗰陣時搭校車啦，咁跟住每次咧校車去到某一個斜路、小斜路嘅時候咧，我每次臨佢要經過嗰個小斜路先返得入學校。咁我嗰陣時每次咧，都希望可以喺嗰度發生啲意外，係啊，即係無論任何意外都好啦，係啦，令到我入唔到學校就可以㗎。即係我嗰陣時唔覺得呢件事，我以為每個人都係咁，我以為每個人起身嘅時候，心裏邊嗰個焦慮，心裏邊嗰個痛，心裏邊嗰個係啦，我以為每個人都係咁嘅，跟住所以 kind of 係，我會覺得可能我以為真係以為個個都係咁，咁所以其實一直都有好多即係好多嘢係你會覺得我要 handle 好多嘢，我要點樣去 maintain 住自己，令到我自己喺學校裏邊係
被喜歡嘅，或者係正正常常嘅，係唔會表露到好多奇怪嘅特質或者奇怪嘅一面去俾我啲老師啊、同學啊睇到咁樣。所以其實我覺得係啦，係好辛苦嘅。你係咪扮到出嚟？即係好似係扮到同人？冇錯，我係學到好多，即係我係 OK 嗰啲 imitate 到好多，知道邊樣嘢係老師會中意嘅，邊樣嘢係同學會中意，嗰個好可能好乖乖女，或者好我知道，因為其實你為咗避免一啲唔好嘅事情發生啦，或者衝突啦，你會提早我自己啦，我會提早好多去準備。咁我提早好多嘅準備就係去觀察到好多人嘅眉頭眼額啊，睇人顏色啊，知道或者係睇人哋啊，原來呢樣嘢咧就係喺呢一個世界裏邊佢哋中意嘅。咁唔代表我中意，只不過我知道咁樣會令到我好過啲咯，或者係令到我嘅生活容易啲。咁所以我係kind of 超前準備咁樣，跟住然之後去到嗰陣時中學，跟住再入大學揀科嘅時候咧，我都知道我嗰陣時亦都係超前準備咗嘅，因為我嗰陣時係用撇除法，我知道有啲咩咧係完全受唔住嘅，咁我就撇走晒所有嘢，然之後咧就剩翻嘅嘢咧就係令我覺得我應該都可以接受嘅嘢，咁嗰個就係心理學同埋輔導啦，咁樣，咁所以我嗰陣時就係諗，其實如果呢樣嘢我唔做都可以嘅，咁但係只不過係即係 I mean 呢樣嘢唔係我必須要做非做不可嘅嘢，但係佢係我可以透過呢兩個方向或者呢兩個行業啦，呢兩個 feel 去展現到我自己，而我自己相對地舒服嘅嘢啦，所以我好早就已經決定咗一定係行心理學呢邊。跟住之後我先發覺原來仲有輔導，仲有 counseling 呢邊喎，咁counseling 更好咁樣，咁跟住就shift 咗過去，所以係好知道，好快好知道自己要啲乜嘢，同埋特別係我好快知道自己唔要啲乜嘢。係啊，所以我之後讀輔導其實都有 inspire by 佢，就係因為我好想話做啲所謂有深度啲或者所謂幫人嘅嘢，跟住不斷又係篩選啦。咁然後我發覺係輔導或者將 therapy 去，總之因為我 before 讀輔導我已經行緊 spiritual 噶啦嘛，咁所以好似只係加多一個 puzzle 俾我去整合啦，或者個大啲嘅 picture， 同埋好似所謂 professional 啲，我就可以出嚟幫人。咁所以佢都係我其中嘅 inspiration 啦。好啦，咁再問下，咁點解你覺得輔導係好適合你，或者你唔抗拒？同埋喺輔導，因為佢讀4年嘅嗰陣時，佢嘅 bachelor，咁你覺得最大嘅得着，或者點樣塑造到幫到而家，即係成為今日嘅你？嗰陣時我點樣揀輔導咧？係因為我知道輔導裏邊，咁我有睇其實佢係做啲咩噶啦。咁我發覺佢咧呢啲係一個好細緻同埋好對人。好需要你留意其他人嘅感受啊，好需要你留意其他人嗰個狀態嘅一個行業嚟嘅。咁而我發覺呢樣嘢咧就係我由細到大都做緊嘅嘢，所以咧我一定係好擅長做呢樣嘢嘅。咁如果嗰樣嘢我好擅長，我就唔使花好多力氣去特登 extra 再去學啦。咁所以我相信佢係可以同我本身嘅本質去 combine 嘅。所以嗰陣時我就係因為咁樣，所以先至shift 入去啦。咁而同埋我覺得輔導本身咧，其實佢有好多 element， 其實可以同好多 spiritual 嘅一啲諗法或者一啲學說係可以有接觸點，或者可以真係 connect 到嘅。咁而呢樣嘢亦都係我覺得有共鳴嘅嘢啦。咁所以我覺得總之我用呢個底去再去 build up 咧，其實就係對我嚟講最穩定，我亦都可以，因為始終你要 balance 你嘅 3D life 同埋你嘅 spiritual life， 係咪？咁所以我覺得呢樣嘢可能係我會希望每日起身我都會願意起身去做嘅嘢咁樣，或者係一個我可以留喺嗰行度去輕鬆啲，或者比較做到自己咁樣去做嘅一個行業咯。所以我嗰陣時先揀輔導。咁但係咧，你話開頭我本身係以為輔導其實讀輔導其實都係啲我識嘅嘢啦，即係冇乜特別咁樣啦。咁但係咧，讀輔導嘅過程裏邊咧，好似你咁講，我哋一讀4年啦，咁所以其實有好多係 inner work 嘅嘢係中間一直喺度做緊嘅。咁特別係我覺得嗰陣時最大嘅一開頭啦，最大嘅衝擊就係原來我哋嗰陣時讀其他一開頭入去嘅時候有一堂 personal growth 啦，咁其實原來佢會做一啲類似靜心、類似 meditation 嘅嘢，街你去內在去睇下自己係咩感受、咩狀態。所以我發覺其實原來輔導同埋我本身嘅可能靈性嘅諗法，或者我本身自己相信嘅諗法，其實冇差咁遠咯。其實大家都喺同一個空間裏邊，只不過用咗唔同嘅
聲音同方法去表達。嗯跟住我就發覺原來其實輔導咧係可以俾到我一個 voice 去解釋得到我嘅諗法俾其他人聽，亦都可以 bridge 到我啦，同埋我其他嘅人啦。我點樣去即係可能譬如我有好多諗法，我有好多嘢我好想去分享嘅，但係如果你冇中間呢堆嘢，你就會變得好離地啦。即係可能我淨係俾咗個 message 你話，其實咧你而家已經做得好好啦，或者點樣咁，但係呢個 message 可能對於一個好 3D 狀態嘅人，中間佢需要好多 bridge， 咁嗰個 bridge 就係大家溝通，咁個溝通就係喺輔導嚟啦。你點樣用一個適合嘅溝通方式，去令到大家可以有共鳴，去令到你嘅信息可以由你自己去 pass 到俾其他人咧。所以其實喺輔導4年裏邊，係真係學咗好多嘢嘅，即係亦都係真係好可以幫我自己整合到我自己內在有嘅嘢，同埋係啦，同埋即係所有嘢，我發覺我跟住就會發覺原來係佢哋全部唔係分開，因為我其實將 spiritual 嘅嘢同輔導或者心理學嘅嘢分開行咗好耐㗎啦，因為兩邊我都有涉獵，但係 kind of 係兩個面向咁咯，我從來都冇覺得嗰兩樣嘢可以交集嘅，直至到真係讀完輔導啦，慢慢我發覺其實真係同一嚿嘢，只不過係 expand 開唔同嘅 perspective， 特別係可能譬如 transpersonal 嘅 counseling 或者係psychology 嗰邊，咁所以佢其實原來兩樣嘢係可以 match 得埋嘅。咁我嗰陣時亦都係第一次發現，其實我可以好完整、好表裏一致咁樣去展現自己，而係安全，而係亦都係 kind of 係即係好似我諗得掂啦，咁我就可以更加清楚、更加清晰咁將嗰面 show 俾其他人睇咁樣。同埋好似講翻一啲人哋明白啲嘅人話啦，因為有時啲 spiritual term 咧係好離地啊，或者好 apply to 咁人哋好。即係可能終極你可以去到嗰個狀態，但係人哋而家可能好慘嘅時候，你冇得同佢講話一切都係最好嘅安排啊，你 move on 啦，你臣服啦咁。但係最 basic 嘅可能悲傷啊嗰啲未處理嘅時候，我哋唔可以叫佢跳班啊咁。咁但係同埋好多時你個 program 可能再全面啲，即係如果我係即係 masters level 嗰陣時期，因為你得2年係啦，冇所以冇咁多 inner work 嘅基本，我哋又唔需要做personal therapy 噶嘛。係啦，咁我諗你嗰個係好全面，同埋幫你，我都覺得係，即係增加咗個 self awareness。係啊，係咯，同埋好多，即係你諗下嗰陣時，第一堂嚟到做嘅就係做每日嘅每個禮拜功課就係 self reflection。我哋好少，我哋係啦，但係其實 reflection 係好緊要嘅一樣嘢。咁我覺得亦都係你點樣去揾到自己，或者你聽到自己內心裏面點諗點睇嘅好緊要嘅一個 element 咯。所以係啊，呢樣嘢都真係，同埋嗰陣時你都有你個 program 都有好多庸嘅嘢㗎，即係啲精神分析啊、深度心理學啊，呢個係比較少有，即係其他嘅 U 嘅 program 係少啲嘅。冇錯，因為心理學或者輔導學都有好多唔同嘅 approach，咁而我哋學校係 focus 咗好多喺 psychoanalysis 裏邊，所以包括 Freudian、Jungian 啊，或者係甚至係啦 psychodynamics 嗰邊都係做好多嘅。咁所以我覺得都係一個。即係都真係好彩咧嗰陣時，其實嗰陣時我報名嘅時候咧，係我有個朋友，係我有個朋友咁啱，我哋即係嗰陣時一齊放榜啦，咁一齊去叫做 catch up 咁樣啦，跟住再睇，跟住咁啱我陪一個朋友去呢間學校，咁跟住 and then 我就發覺，反正我都去到啦，咁我咪去睇下有啲乜嘢去 apply 去報名，跟住我先發覺有我而家呢個輔導同埋心理學呢一科啦。如果唔係因為佢去咧，我自己唔會突然間去咯，所以我到時亦都未必真係揾得到呢一個科，咁所以我覺得都係一個一個緣分啦，或者你會發覺真係鋪咗好，即係其實好多嘢係鋪咗路俾你嘅。咁亦都有好多，冇錯啦。亦都係咯，可以將自己本身，即係可能你呢刻好迷茫，但係其實可能3年後嘅你，或者 even 1年後嘅你，已經解答咗你自己呢個迷茫。即係只要你繼續向前行嘅時候，咁其實係啦，所以係咯，唔使咁擔心呢一刻答唔到自己某個問題咯。我已經答到我以前10年、20年前問自己嘅嗰無數個問題，我而家每一個都答到，所以咁我就發覺，其實真係得呢件事係可以 doable。係啊，所以我哋即係好似行咗咁多年，我諗我哋最大所謂個得着咧，就係其實你真係跟個心嗰下，即係譬如嗰陣時我最初都係興趣學塔羅牌啫嘛，
唔係即係，我覺得啲牌個圖像好靚，跟住我好中意直覺，用直覺，哇唔需要記嘢，我用直覺 read 就得噶咯喎，簡直係我嘅開我個飯。冇錯。但係誰想到就係我之後可以將佢再做 research 啊，啦跟住幫我 professor read 牌啊，我可以寫論文啊，可以研究佢同心理學嘅關係啊，跟住再加埋個輔導啊，再做埋即係自己嘅個系統出嚟，再做埋教學啊，學生跟我去學，即係呢樣嘢係最當時嗰陣時嗰個自己點會諗到咁遠啫？係咪先？我淨係好想好好玩啊，就係啲牌好靚啊，跟住幫啲 friend read 啊，其實係咁嘅啫嘛。但係原來一路鋪牌一路鋪牌，你嘅心你嘅 soul 好似都其實街緊你每一個 step。我哋唔需要知道10年後、20年後你去緊邊，喺邊個位做緊啲乜，你行好下一步就得噶啦。每一次都係，我個心係叫我咁行，我剔咗呢個，其實嗰個 path 自動就 unfold 咯。係啊，咁所以你即係想知你畢業之後，其實跟住你點樣揀方向，覺得我就係要做啲乜，要幫啲乜，或者行邊個方向？你嗰陣時係點樣？個方向係其實我覺得係幫我揀咗嘅 in a way，即係好似卡路牌，你好自然地就會行前一步，嗰步就係嗰樣嘢咁。因為本身咧，其實我自己係一個我係理科人嚟，咁我係一個好頭腦或者好需要一個資訊性嘅 on top of 直覺啦，我會需要我嘅頭腦去能夠理解，我會需要埋呢一 part 去 convince 我自己，OK， 我而家做緊嘅係乜嘢，咁所以呢個係對我嚟講，可能即係我知道好多人都係可以好純粹跟個心行嘅，咁但係咧好唔同，係啦，完全呢個位我係咁你咪勁咯，即係你係左右腦都可以 balance 同埋 switch，我係拼起咗左腦，我唔理我嘅左腦咁樣噶嘛，所以係啦，咁我嗰陣時就係要揾2樣嘢，大家都同樣認同嘅嗰個位咯，即係可能係 OK， 我嘅感覺係咁，我嘅直覺係咁樣，跟住但係我亦都要揾到點解我嘅頭腦去能夠理解呢件事去做到嘅嗰個 matching point 咁樣咯，咁所以我覺得慢慢去到啱啱讀完書畢業之後啦，其實我一直都知道我係會行，即係有啲人係譬如讀嗰科其實唔做嗰科㗎嘛，咁但係我一直都知道我讀嗰科就係諗住為咗我之後可以做嗰科咁樣啦，即係做嗰行咁樣。咁所以我一直都係向呢個方向行嘅。咁但係可能輔導嗰陣時點解會揀小朋友咧？就係因為喺做實習嘅時候隨手剔咗小朋友咯。嗰陣時我就剔咗小朋友同老人家，咁跟住最後咧佢哋安排咗小朋友俾我，咁所以然之後條路就好自然咁樣鋪落去。咁嗰陣時我實習喺幼稚園啦，然後到實習嗰年完咗啦，我畢業啦，咁間幼稚園請翻我啦，咁我就喺嗰間幼稚園度開始做啦。咁同時亦都開始喺唔同嘅 centre 度可能帶啲小組啊，做好多唔同嘅活動啊咁樣咯，即係好似 kind of 係你一步一步會俾你自己嘅方向去街，可能係咁啱有其中一個同事佢會介紹到你去做某啲嘢咁樣，或者係可能係咁啱你做緊嗰樣嘢嘅時候，突然間見到有個 program 或者點樣，跟住我發覺我對佢念念不忘，咁我就繼續向前行咁樣啦。咁所以嗰陣時就係咁樣揾到第份工啦，跟住之後做咗幾年之後就揾到英國嗰個transpersonal family therapy 啦，你解釋係啦，要解釋下咩叫 transpersonal 啊？又再講 transpersonal 就係一個比起佢本身叫做transpersonal 本身叫做超個人心理學，我都有講過嘅喺我個片係啦，但係等佢再解釋下。其實我覺得其實佢就係一個 beyond 你可能平時嘅身體情緒同埋想法之上嘅其他嘅一啲。其他啲講得好似好遙茫，其他嗰啲維度或者其他嘅一個意識狀態啦，即係唔同嘅。因為超個人其實就係超越咗個 ego 去睇，超越咗自己係 3D 嘅你咯。我覺得，即係好多時係你再去 expand 上去嘅時候，你會有一個更加大嘅 version of 自己，即係好似譬如今日嘅你同埋10年前嘅你。又唔一樣嘅，咁你呢個 growth 就係你自己由一個細版本嘅自己慢慢變成一個大少少版本嘅今日嘅你，係咪？咁所以你 foresee 可能10年後嘅你又會係一個再大啲嘅版本嘅自己。咁如果你將呢條 timeline 放喺你作為一個靈魂一個 soul 去成長嘅時候，咁個超個人心理學或者 transpersonal 嘅 perspective 就係你點樣去 connect with 或者係 expand into 一個更加大嘅 version of
自己，而去連結到多啲你嘅靈魂啊，你嘅一啲 higher calling 啊，或者係一啲係啦唔同嘅意識狀態啦，我覺得咁，但係都係你嚟嘅，所以都係一個版本 of 你自己嘅。咁我嗰陣時中意佢就係因為佢係講咗好多，或者佢連接咗好多，佢將spiritual 嘅嘢同埋本身輔導或者心理學嘅嘢連埋咗，係啦，即係令到你發覺啊，其實原來有啲 spiritual 嘅嘢嘅 elements 係可以拍落去。點解有啲人會對 spiritual 嗰幾個層面有 calling？可能其實就係你係 resonate with 呢幾個唔同嘅層面咯。咁transpersonal 嘅或者一個 holistic integrative 嘅 therapy 就係 for 你去 guide 自己啦，亦都 guide 其他人去接觸呢個 3D 嘅唔同嘅情緒啊，或者係諗法啊嘅層面嘅同時，都再去接觸到你靈魂層面嘅其他嘅需要，同埋點樣去展現呢個係更加大版本嘅自己。所以呢件事就基本上就係好 fit into 我自己超羨慕，完全係佢可以讀呢個完全 degree，即係一個 master，因為即係我之前都講過啦，transpersonal 其實起碼有60-70年歷史啦，即係佢真係有學科喺外國英美歐咁全部係一係有 transpersonal 嘅，可以讀到 masters doctors， 亦都係一個 register 都有啦。therapy 或者係有無限嘅 research 啦，係研究可能係一啲 consciousness 嘅嘢啦。總之綜合連譬如 shaman 即係薩滿嘅嘢啊，全部都會有。係啦 meditation 即係都唔係新嘅，好多真係唔係新幾十年但係只不過喺華人世界太少，同埋我嗰陣時做 research 就係我都牽涉 transpersonal 嗰啲理論，但係個重點就係冇人 guide我咯。我 professor 唔識啦，個成個 department 冇人做過呢樣嘢啦，其他近似可能係 ConU 嘅 behavioral science， 佢哋有講都係 mindfulness 啊嗰啲啦，但係都唔係 transpersonal。嗰陣時過到去讀係 mind blowing， 完全你講多啲本身我已經係叫做係一個好中意自己睇書，好中意自己睇好多transpersonal 或者係 spiritual related 嘅嘢，我本身已經好中意睇㗎啦。但係去到咧首先去到我係最細嗰個啦，嗰陣時我25歲、26歲嘅，佢哋唔收咁細嘅學生嘅本身，佢淨係收可能30歲以上。咁我相信佢哋都係呢個係 kind of 係文化唔一樣啦，即係喺香港或者喺亞洲人係覺得我哋係啦越早越好啦，我已經 plan 定晒即刻讀完呢個再讀嗰個再讀呢個，跟住喺幾多歲之前我就攞到一個乜嘢嘅 degree，跟住可以揾工啦，冇錯啦。咁供啲人工啦，係啊，但係人哋唔係咯，佢哋係一個 mature students，冇錯係啦，佢哋要 mature students， 佢哋希望你係有一個生命經驗融合到你自己所有 experience 之後，再翻嚟去行呢條路。而佢哋亦都好多學生係作為一個 second career， 可能係啱啱60歲退休啦，我再翻嚟做 reach 呢樣嘢，去再繼續做。所以我覺得喺嗰個小組裏邊，佢都好係一個細嘅小組嚟嘅，10幾人咁樣嘅啫。我哋咁亦都喺裏邊真係學到好多嘢。例如係喺學科真係上堂學嘅嘢咧，我哋會學到好多唔同嘅 level of consciousness 啦。即係呢啲係其實你喺平時傳統學校係唔會諗到可以教，可以放落嚟，完全零。冇錯，而且佢亦都會 symbolize with 一啲可能唔同嘅元素啦，即係可能係一個 fire element， 佢會有即係火嘅元素，佢會有一啲乜嘢嘅特質。咁如佢亦都可能係有啲將一啲理論，例如係譬如呢個小朋友你可以睇下，其實佢係傾向喺邊一個特質嘅，可能係火元素，可能係土元素，即係呢啲好 Waldorf 嘅好華德福理論嘅嘢，佢亦都會 incorporate 入去，俾佢去做一個support 啦。我覺得即係有時好多嘢，我覺得傳統咁樣上嚟嘅 psychology 或者係 counseling， 佢哋就係好排他嘅，即係總之我就只有呢一套嘅啫。咁但係我嗰陣時去讀嘅 transpersonal therapy 嗰邊咧，佢哋就真係好 integrative， 你可以喺呢一套理論裏邊攞到啲乜嘢去 support 你嘅 client 或者 support 啲小朋友，只要你做到嘅呢件事都係一個可以參考嘅嘢。呢啲 elements 嘅嘢啦，或者係同埋佢講好多，即係可能譬如好 Jungian 嘅嘢都講得好深入嘅 same play 啊，係啦 same play 啊呢啲，我覺得係真係喺香港冇乜機會可以讀到，可以或者你可以參與到，我覺得係好 mind blowing 嘅，因為其實呢個係除咗係你點樣可以去將呢個 service 去照顧你嘅 client 之外，其實同時亦都係去polish 你自己，亦都係係另外一個 level 嘅
嘅 inner work 咯，我會覺得成個過程，所以係我因為你香港接觸到都係啲 cognitive 啊、behaviour 啊、好表象啊、改行為、改想法，但係 transpersonal 無論你睇自己睇 client 就係一個全人好多角度，唔係就咁去 define 佢、label 佢。譬如一個小朋友，你點樣養育佢，你就係因應佢嘅天賦，佢本身佢原來係呢個特質多啲，咁你就點樣 support 佢，或者點樣補翻佢冇嘅嘢。咁其實就我覺得真係人性化好多，同埋唔係有病冇病，有問題冇問題，跟住就淨係 fix 佢哋，或者叫佢改啊。一係最差就係又係 diagnose 佢點啊！你可以發掘到好多小朋友佢本來嘅，即係可能好多時本身嘅天賦，如果你唔去栽培，你唔去留意，你唔去 guide 佢嘅話，其實嗰個天賦就變咗做一個 trouble 咯。可能佢明明係一個好有 energy 嘅狀態，咁但係你唔去 guide 佢，唔會話俾佢聽呢個 energy 點用，佢咪淨係每一個跑跳唔停咯。咁跟住之後你就俾 label 佢啊 ADHD 咁樣，即係當然啦，我知道亦都有啲人係會 benefit from 某一啲diagnosis， 然之後可以俾到適當嘅 support 佢嘅。咁但係我覺得有時我哋 over diagnose 嘅話，其實對小朋友或者對成個 family 嚟講都唔係最好嘅咯。所以因為好多時其實你就係需要去學習下點樣去同嗰個每一個小朋友每一個 individual 去溝通，或者係每一個嗰陣時我click 到呢間學校嘅時候係因為佢喺個 course introduction 裏邊，佢講話每一個小朋友都係一個獨特嘅靈魂，佢用到靈魂 soul 呢個字，跟住而且佢話佢哋嘅 support 就係令到每一個小朋友去揾翻佢自己獨特嘅靈魂特質，去展現自己。咁我覺得呢件事簡直係好 match，即係如果我係一個小朋友，我會好想希望可以有呢一套係啦，有人咁樣教我，有人話俾我聽，我係一個獨特嘅靈魂，我可以跟住我自己嘅靈魂天賦特質去行，而呢個世界係歡迎你嘅，我哋會去 support 你嘅。咁我覺得呢件事係一個，即係嗰陣時係好令我覺得好感動嘅，所以 that's why 我嗰陣時就 kind of 咁樣係啦，即係好似明明呢件事聽落好似唔係好 possible 嘅，但係最後我都出現咗喺嗰個 classroom 裏邊，亦都係繼續去學到呢一套，所以我都覺得係好感恩。係啊，咁因為嗰陣時咁啱我哋有重疊，就我喺英國啦做嘢啦，咁佢就過嚟遲我1年過嚟係啦。跟住我哋就變成係半同屋主，即係唔係一齊住嘅我哋，但係咧就好似係同埋成日都會一齊去出去玩啦、傾偈啊、做啲嘢係啦，即係我煮飯俾佢食啦，咁樣跟住係啦，即係讚下我嘅廚藝先嗰陣時係啦，冇錯，好犀利！喺香港係地獄廚神，但係我喺嗰邊就係小天才，非常好。可以係啦，即係我哋仲有個flatmate 嘅，係啦，都係香港女仔咁，我就係大廚，我煮埋飯俾佢哋食。係啦，咁 anyway，即係我哋好多嘢一齊 go through 啦，一齊成長啦，咁所以慢慢最後就真係走到今時今日，即係可能最初10幾年前有啲 spiritual 嘅朋友一齊開始，但係最後無論係篩選或者大家分道揚鑣，然後10幾年後大家都繼續一齊變成無論係 working partner 啦，繼續係成長嘅 buddy 啦、soul sister 啦，係啦，咁所以大家係互相 support 同埋係即係 inspire each other 咁樣，咁呢個我都好 grateful。人生有一個，因為當然其實以前細個都期待，就係真係有個老師有個 mentor，好似喺隔離街住你啊，你做 inner work 啊，喂你點樣走出嚟啊，有冇人幫我啊咁，但係真係冇嘅，所以真係靠自己係啦，即係冇而家個圈嗰個風氣，或者好似好多 resources， 同埋講真，你要揾一個啱嘅真心嘅 mentor， 即係出心出力或者真心關心你咧，其實係極度少數，因為可能變成好多人都只係都一盤生意嚟嘅啫，或者我 as 一個老師，我好多學生要照顧，我得鬼閒仔照顧你咩咁，所以其實最終你都係自己噶嘛。咁所以慶幸就係我哋互相 support、互相提點，跟住都 work 件事，同埋有時我哋有啲新嘅 idea 啊，會 collaborate 啊，然後會去 share 啊，咁所以雖然佢細過我嚇，但係佢都擔當咗個 mentor 嘅角色啦，喺我人生啦，好多嘢，譬如我有盲點嘅時候，佢可以提我啦、support 我啦，咁樣或者做 healing 嘅嘢啦，咁所以都好奇妙嘅呢個友誼係啦，咁我相信我哋都會繼續 keep going，
喺呢個spiritual journey，或者想將我哋個 community 再 expand，你有冇啲咩 vision 你可以有 share 俾大家知下，或者你嘅譬如而家自己做嘅嘢、堅守嘅嘢、想 spread 開嘅嘢，係啦，大約會係乜嘢？而家咧，其實我最想除咗本身自己做緊嘅一啲可能係能量畫呢類嘅一個方向之外咧，其實最想做嘅就係我希望可以去 create 一個 community， 去等人去真係去學到一個真係 spirituality 101。而嗰個101唔係淨係我今日嚟開第3眼嘅，而我今日係嚟做乜乜乜嘅，然之後可能做完某樣嘢，學完某樣嘢，或者今日我嚟用靈擺嘅，咁用完就算啦，用完就冇噶啦，咁或者係即係 kind of 係，我覺得好多時而家出邊嘅spiritual 圈裏邊咧，就有好多唔同嘅工具，用好多唔同嘅能量療法，但係佢冇咗個骨幹。咁而我覺得我喺呢個過程裏邊咧，我覺得好慶幸我揾到一套系統啦，係叫做 Kathara 啦，或者 Freedom Teachings 叫做自由教學啦。咁喺呢個系統裏邊，其實佢可以俾到好多 framework 我。咁之前提到，其實我係一個需要有頭腦嘅 evidence 去 convince 自己嘅，所以佢咧係兩邊都有嘅 ，science 同 spirituality 兩邊都 combine 一齊去做嘅。咁所以我希望可以provide 到一個 community 去同大家，即係好似打好個基礎、個根基、個 foundation。去令到你知道原來 spirituality 講緊譬如靈性成長 exactly 即係乜嘢，或者係陽性 exactly 即係乜嘢，即係其實同埋即係唔係嗰種，即係咧，如果大家真係有細心留意我哋做嘅嘢咧，我哋唔係做真係坊間 New Age 大眾占卜魔法儀式點樣幫你復合分手跟住豐盛吸引力法則你見我哋其實唔係做呢啲，我哋一直強調我哋個底全部都係好深嘅 inner work 啦，shadow work 啦，我哋之前有合作搞一個 shadow and light 嘅 crystal 係啦，嗰個 crystal 嗰個 workshop 就係想做呢樣嘢，即係想將但係你諗下，我哋全部都有 base 嘅，即係我哋有心理學嘅 base，有輔導，有 transpersonal，有 spirituality。其實我哋超級全面，大範圍，我幫你包晒360度，holistic。你要咩 resources，其實基本上我哋都有，係啊。咁我想將呢樣嘢變成一個主流，唔好話主流啦，即係好似比較 normal 啲，即係大家唔係淨係。如果你係初接觸 spirituality 或者呢啲係 training，你會可以有呢個 base 嘅，即係 angel numbers 或者宇宙俾咩信息我都好想講。其實咧，我發現好多人都誤解咗宇宙嘅信息咧，成日都話呢件事冇發生。我覺得咧應該咧就係宇宙話俾我聽，叫我唔好咁。但係有時可能係個小我，你個 ego 自己詮釋噶嘛。即係 anyway，我哋想講嘅就係 spirituality 就係有。ego 呢個位啦，有 shadow 啦，有冇意識啦，跟住有你嘅 soul 啦，即係或者 true self 啦。咁所謂嘅我哋到底 mention 緊邊個嘅我？其實都好 tricky，或者你講話高我或者 high self， 邊個 high self 有好多個 level 嘅 high self， 或者你講你嘅 twin flame 邊個 twin flame 先，即係好多時你淨係唔可以淨係聽呢個 term， 跟住話我 oneness 或者點，咁然之後你就好似 kind of 係總之邊個講嘅我就信啦。我開緊阿卡西，我開緊邊一個層面嘅，你都唔知你同邊個講緊嘢，你都唔知。keeper 係邊個位你都唔知。冇錯啊，跟住造物主係邊度邊個咁樣，係啦，咁好多。好誤導嘅 terms， 或者好似好簡化咗成件事，或者我哋就 love and light 啦，我哋淨係visualization 啦，光啦、愛啦，其他嘢我哋唔理啦。跟住或者太多負能量啦，跟住我就要遠離啲負能量，即係唔係咁淨係好似好係啦咁片面呢個位，係啦，而係底層有好多嘢其實係解釋得到嘅，你亦都能夠明白嘅。佢唔係一個好難接受嘅 concept 嚟嘅，只不過係可能冇人將佢整合到咁清楚，講得到俾你。係，即係可能冇人俾到個 path 嚟，譬如你係咁樣行嘅，而係大家一忽一忽咁。可能你喺呢個老師學到呢一樣嘢，喺嗰個老師學到嗰樣嘢，但係有時有衝突嘅。係有時佢哋點樣 combine 咧？邊個位係你要 take 嘅？邊個位係你要捨棄嘅咧？係啦。咁我諗而家可能就係爭咗呢個 picture 俾大家。即係你唔係淨跟一套或者一個理論就走天下，因為其實
成個地球又好，成個世界宇宙又好，嗰個複雜性，即係個 history 又好，被創造出嚟個維度個層面真係多到不是我哋其實可以頭腦去想像啦。我哋就算而家知道嘅嘢，可能都係哇0.0001%咁，所以我哋想可以將咁越深入或者多角度啲嘅 information 啊、service 啊、教學啊 share 俾大家知，而同埋呢樣嘢係冇得走捷徑，你唔好諗住可以跳班，你可以 skip 咗，哎呀，呢啲唔做啦，呢啲麻煩，或者呢啲要用咁耐啊，係好 difficult 啊，好恐怖啊，唔好啦，我淨係要打坐啊，或者我念經就算啦，或者點樣啦，就算係啦。咁所以就我諗我哋之後可以再繼續分享多啲。咁其實喺 Spark of Awareness 我哋個 podcast 都由零開始嘅，有留意咧，都係打好多底嘅。係啦，我哋係 beginner 嘅 level，慢慢一路上去啦。咁等大家有清晰啲嘅 concept 啦，可以 follow through 啦，唔使好似好迷失，即係咁我即係仲係點做？咁即係點開始？咩叫 self reflection 啊？咁樣嗰啲，或者係啲 emotional awareness 啊，我點樣去理解我自己嘅情緒？我點去同自己去共處啊？等等呢啲 concept 係啦，因為真係情緒係冇得 skip 咯，呢樣嘢你係真係要點樣去轉化佢，而唔係唔講啊，我否定啊，用左腦啊，或者逼自己正能量唔好諗啊，咁但係就一定 work 係啦。咁所以可能之後 keep 住翻嚟，即係有呢個 soul talk，無論係知道我哋自己 personal 嘅轉化啦，我哋嘅學習啦、療愈經驗啦，或者將我哋識嘅嘢繼續 share 俾大家知啦。咁你有冇嘢補充？咁大家想聽嘅嘢、想問嘅問題啦，可能有啲 Q&A 係啦，咁我哋可以之後就住大家嘅問題，就住大家嘅方向想知道嘅嘢，咁我哋可以再補充多啲。係啦，所以希望今集咁大家會中意睇啦，可能係輕鬆啲、casual 啲，真係傾偈同埋係落地啲。咁同埋所謂我哋行過嘅，咁我哋就可以分享啲經驗俾大家知。咁就係啦，如果你追條片，咁你 like 啦，跟住你 comment 啦，subscribe 嘅 channel 啦，你可以係追蹤我哋嘅 IG， 佢嘅 IG 啦都全部喺下面啊，叫做 Embracing Circle， 咁佢都有又繼續有呢啲有 healing cooks 啦，係啦，跟住有水晶畫啦，跟住有課程啦，咁所以你有啲咩想跟佢學習，即係100% 推介。而家我基本上咧講真，我唔推介香港嘅老師噶啦，已經。但係除咗佢之外，就係不斷去 recommend， 不斷 share。我哋學生冇一個不識佢，冇人唔識佢，係啦。咁所以揾啱嘅老師超級重要。起碼所謂唔會幫你跌咗落去走歪路或者行錯或者點樣係啦，咁就有個 mentor guide你輕鬆好多。即係就算佢或者我，即係我就係擅長可能綜合好多嘢嘅，都係睇晒好多幾百本書，有啲嘢你唔需要自己逐啲睇，起碼我綜合咗好多 concept 話俾你知，大家即刻就落手做係啦，咁就爭好遠。咁所以就咁，但係都多謝大家支持啦。係啦，睇到我哋嘅嘢啦，聽我哋嘅 podcast 啦，咁就。仲有冇啲嘢講？好期待下次再同大家見面啦。係啦，有啲咩就直接 IG 揾我啦，或者係喺樓下留言啦。咁我哋都會collect 翻，都會follow through 嘅。係啦，會答大家嘅。OK，咁多謝今日大家時間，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